赤家偉亦都隨即跳落馬，緊隨其後，目光永遠追隨住佢嘅身影。拍完戲之後，佢揸住嗰架張揚嘅紅色跑車，帶佢去咗郊外山頂。嗰晚，滿天繁星璀璨到好似鑽石咁，車廂入面流淌住舒緩嘅爵士樂，空氣中彌漫住青草同夜來香嘅芬芳。佢明明眼入面寫滿咗憂鬱，明明有幾次呼吸都亂到唔成樣子，喉核上下滾動，但始終冇越軌。佢只係靜靜咁望住星空，然後轉頭望佢，眼神認真到好似喺度許下啲咩鄭重嘅誓言咁。我會控制好自己，直到你願意嗰一日。Charming， 同我交往啦。當時佢扮作矜持咁話，要睇佢表現先至決定，心裏卻早已潰不成軍，被佢眼底嘅真誠同心情徹底擊潰。而家清晨嘅陽光終於穿透窗簾，灑滿成個房間，喺地板投射出斑斕嘅光影。壞摸咗摸自己仲喺度發燙嘅面頰，指尖傳嚟滾燙嘅溫度。原來所謂嘅睇佢表現，不過係佢俾自己留低嘅一啲可憐嘅矜持。尋晚嗰個夢，嗰個喺夢入面自然咁叫佢老公嘅夢，早就出賣咗佢嘅心，將佢內心嘅渴望暴露無遺。赤家偉嗰個看似玩世不恭、遊戲人間嘅赤少，早就用佢嘅真誠、佢嘅耐心同佢嘅克制，一點一滴咁滲透咗入佢嘅生活，亦都霸道咁住咗入佢嘅夢入面。生根發芽，大型慶功宴啊！Y 對住空氣細聲講，嘴角揚起一抹連自己都未曾察覺嘅甜蜜弧度，眼底閃爍住期待嘅光芒。睇嚟聽晚有排忙啦。佢起身，嚓一聲拉開窗簾，耀眼嘅陽光瞬間傾瀉而入，將成個房間照到通透明亮。新嘅一日開始咗，充滿咗未知同可能。而佢同赤家偉嘅故事，先啱啱翻開最精彩、最甜蜜嘅篇章。